瞓咗覺，咩事啊？睇實佢，如果佢出去，第一時間 call 我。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桑達士嚟咗香港？照我說話做啊，保持聯絡。喂，你啲手足跟到咁貼，好容易俾人發現。劉 Sir， 我諗你手足散開啲啊，冇跟咁貼。知道。卡 1、卡2嘅 OP van 全部 hold 住，我會繼續咬實。麻煩交出電話。莊小姐，好少帶朋友上嚟噃，點稱呼啊？張天明。今次好似係得張 Sir 咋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去咗邊。歡迎你，張 Sir。老闆，老闆，老闆，同你介紹張天明，西九重案高級督察，上緊位，手上面好多 case。老闆你好，有幾份嘢我跟緊，希望幫到手。張 Sir， 你係咪好似有位朋友喺出邊啊？不如叫埋佢一齊入嚟傾啊！咩事啊？你入邊位朋友想請你入去。呢位邊位啊，張 Sir？ 不如你介紹下。劉 Sir 會唔會有危險？俾啲時間佢，佢實測得掂啦。佢係我上司，我唔知點解佢會跟埋嚟。不如等我自己講兩句啊！上次拍賣會之後，我哋警方有晒所有證據，破解晒電腦，但係唔知點解無啦啦電腦出晒亂碼，呢個莊小姐走甩咗。跟住我就開始懷疑呢條友仔，跟住我就跟住佢。不過估都估唔到，今日俾我嚟到呢度。喺我退休前可以認識到咁多大人物，你知唔知我幾咁興奮？論官階，我3粒花佢算係啲乜嘢？論經驗，論人脈，你有咩？佢點頂阿葉 Sir 個位啊？佢呢啲二打六邊有資格埋台啊？你哋不如考慮下我。原來你賣緊廣告，咁呢位阿 Sir 咁啊點稱呼你啦？劉偉濤，劉 Sir， 不如咁啊，飲杯酒先。喂，冇信號嘅，係咪我哋問題？等我 check 下。
出一個唔係我哋問題喎。我內疚啊，你望住。再 check 下。所有人注意，喺 Road 2發現陳法醫架車，多得車喺後座暈咗，但係唔見陳法醫。收到，你幫我睇住。好，神居跟我行。咁多年嚟咧，我有一種隱疾，就係選擇困難症。我好怕揀嘢，但係你兩位都係精英，我咧就只能要一個。你叫我點揀？唉，快睇，點啊？多啲抽條頸有針孔。媽咪，點解 Doctor Chow 喺度嘅？陳法醫咧？我諗我係中咗計。不如咁啊，你兩位幫我決定，睇下邊個可以打動我。過咗咁多年，我仍然會發夢，真係都好大火，好大煙。我全身都着晒火，我差啲冇命。1990年嘅警訊大火奪去咗無數人嘅性命同埋家園。做乜閂埋門啊？我呢間風水屋嚟㗎，唔可以隨隨便便俾人入嚟嘅。喂！我唔理唔到你開門先，死人㗎！嗱，你咧就當乜都睇唔到，以後跟我榮華富貴享之不盡。老實，點啊？老實，個黑傑實，蘇黎士嘅罪證我哋得咗啦。老實！
家傑，老 Sir 佢出咗事啦！醫生點啊？盡晒力㗎啦！就算你打死佢，老 Sir 都唔會翻生㗎。蘇大少未死啊！佢本來要踎一世監啊！你放女街坊，累死埋兄弟啊！是，帶走佢，出！哦，其實佢係唔想鎖住佢兩母女啊！喂，做嘢啦，亂講嘢。媽咪，招啊！佢喺樓上間房。我阿媽睇新聞，知道樓 Sir 出咗事，叫我即刻遞信。你阿媽得你粒仔，明喎。咁的確冇嘢比屋企人重要嘅。咁你諗住點？樓 Sir 講過，我哋做重案嘅最緊要係夠堅持、夠硬淨。而家樓 Sir 落咗監，呢度靠我哋頂住，我更加唔可以走。麻煩晒。有咩可以幫到手㗎？佢知道桑達士未死，乜都唔肯講。俾我試下。
媽咪，冇事，放心。行啦。有個人想見你。對唔住，我今日唔係以警方顧問身份嚟嘅，我以你太太身份過嚟。我哋一齊咁耐，有咁多秘密，原來我係唔知㗎。發生咁大件事，我都幫你唔到，我覺得我有責任。老公啊，有乜應承我？由而家開始，你唔好再有秘密，你坦白同我講好嗎？我哋一齊面對啊！我想知道佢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？佢係點識嘅？點解會合謀殺人？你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啊？你係點樣識㗎？點解合謀殺人啊？人嘅緣分嘅嘢真係好奇妙。我識麥志雄嗰日，就係佢想自殺嗰日。當時我經過公園，發現麥志雄寫緊遺書，我就同佢講：如果有勇氣自殺，不如做啲更有意義嘅嘢。我唔單止救返佢條命，仲知佢喺學校成日俾人恰，亦都因為認知障礙，功課完全跟唔上，覺得做人好絕望，所以我免費幫佢補習。因為佢其實佢係問緊你個 AC， 咁佢呢度都話俾你聽，你 AB 大 A，B，DIA。我仲帶咗佢去我間大學參觀。喺佢心目中，我就係呢個世界唯一關心佢嘅人。老師，我真係可以喺度讀書咩？佢對麥志雄咁好，你有咩目的？係咪一早想利用佢？我係真心想幫佢。可能因為佢嘅經歷同我相似啩，都係俾呢個世界遺忘咗嘅人。佢出世，阿媽就嫌佢黑死個老豆；我出世，老豆就拋棄咗頭家，要我一個人負擔。連阿媽最後嘅醫藥費都要我打劫打返嚟。既然你咁憎你老豆，一定唔係為父報仇㗎啦。點解殺咁多人？你將啲骨灰倒晒喺廁所，你係咪好憎你阿爸？咁多年嚟，我不斷咁提醒自己，冇嘢比家庭更重要。今日你嚟背叛我，你同何兆永一樣。當年我去警訊大廈，想我阿爸去見我阿媽最後一面，點知俾佢同佢個女人趕走咗。當時我真係好想去死。阿媽佢就嚟唔得啦，你可唔可以抽少少時間去睇佢最後一面啊？同你老母一樣咁快，唔好阻住我啦！喂，我求下你啦，吓，好唔好啊？我求你去睇下佢好唔好啊？得，我會啊，我會啦，我會噶啦。你即係幾時啫？我得閒探你老母啊！對唔住，冇事。原來當年係阿媽出軌在先，佢仲激阿爸，話我唔係佢親生嘅。阿爸好嬲咁樣離開咗屋企，
走咗去賭錢、玩女人。到阿媽臨走，阿爸終於原諒咗阿媽。佢仲因為一直誤會我唔係佢親生而同我道歉。難得阿爸終於同我好返，點知佢嗰晚返景順大廈就無端端俾大火燒死咗。阿媽受唔住打擊，冇幾耐都走埋。嗰晚我仲以為佢有返個家。同一晚嗰場大火真係燒毀咗好多個家。你係幾時開始計劃殺人？點解麥志雄會幫你？仲有聲，直頭啦。嗰晚去醫院探完阿媽，我送阿爸返景順大廈。走嗰陣，我見到有個男人鬼鬼祟祟推住幾桶火水嚟到。邊個？要緊手足爽手啲啦！個男人同個看更打咗個眼色，之後個看更就開咗門幫佢上樓。當時我冇懷疑係啲咩啦，後尾有大火燒死咗39條人命，包括我阿爸。點知大火案調查報告竟然話只係一場意外，冇人需要負責。我覺得好有懷疑，所以寫一封匿名信，將我見到嘅都通知重案組，提醒佢哋可能有人縱火，一定要查落去。但係點知班警察完全冇動作，件事就咁不了了之。我唔可以俾呢班殺人兇手逍遙法外。既然法律對付唔到佢哋，咁唯有我自己嚟啦。當時我哋冇收到匿名信，應該俾葉 Sir 截咗。後來我查到嗰晚打眼色嗰男人叫黑鬼添，我仲想知道牽涉咗啲咩人，所以跟蹤黑鬼添。飲啊！班死窮鬼啊！一早咁賣樓，唔使我哋出手啦。哇！冇諗咁大火啊，算佢哋唔好彩咯。火燒旺地，多謝晒。係嘅，大佬。一齊發財，合作愉快。呢單案背後原來牽涉到咁龐大嘅集團，呢班人通通都要死。好客氣啊！食啊！我諗住用唔同嘅方法殺死呢班人咋，不過一個人又好難做到。麥志雄佢咁崇拜我，絕對唔會出賣我。佢係我最好嘅助手。我諗到運用自己嘅醫學知識，先用麻醉針整暈佢哋，再佈局成唔同嘅死法，誤導警察。其實麥志雄係一個好可憐嘅人，佢俾社會迫害同埋欺凌，佢冇地方發泄，所以幫你殺人。佢唔止幫我，佢都幫咗佢自己，
殺咗佢自己想殺嘅人。邊個？你抽起佢，揾佢條頸，喺佢條頸呢度打落去，咁多就夠啦。喉嚨快，唔好拖刀。你知唔知用咩嘢最好嘅方法去對付欺負你嘅人？先下手為強。咁張強呢？張強死嗰陣，麥志雄係有不在場證據，究竟用邊個殺佢？我本嚟嘅計劃只係要殺死合謀縱火嗰班人，點知嗰晚翻去睇新聞，張強喺貨船大火，話佢救咗10幾個人，港督仲頒勳銜俾佢。我仲記得獨立調查委員會開記者會，口口聲聲話個大火係意外，佢身為消防隊目，佢應該係最清楚嘅，但係佢講大話，所以我好嬲，就跟蹤佢。等陣啊！爸爸，我要。得啦，媽咪要芝麻湯圓，你要芒老啲嘛？好快翻。我見佢一個人走入冷巷，連個天都俾機會我嚟唔切通知麥志雄，唯有自己出手。我唔係無辜嘅，係被俾機殺咗我，你殺咗我老豆啊！佢的確係擘大眼講大話。總之，邊個有份造成呢個慘案嘅，都要付出代價。我要出去先，你出嚟，等我唔仆街！我要出去先。93年，你殺咗幾個人之後就停手。隔幾年之後殺鄧宏發，然後再等20幾年先殺馬福榮同埋石達志，點解？因為你咯。當年我就係約咗麥志雄喺下水道商量點樣殺鄧宏發，但係突然之間你出現。警察！咁麥志雄有邊個刀疤係點嚟嘅？佢話差佬一直以為佢係真兇，如果發現佢個腰冇刀傷嘅話，咪會覺得有另外一個人咯。所以佢自己戒傷自己，愛嚟掩護我。依家啲警察盯得咁緊，如果佢哋知道你條腰冇傷，我哋會前功盡廢。可惜麥志雄之後因為想殺佢家姐，判咗入小南。我冇咗呢個幫手，而鄧宏發亦都加強咗佢身邊嘅保安，24小時有保鏢跟身。既然落唔到手，唯有避一避風頭，用讀書做理由飛咗去加拿大。之後我有打算放低以前嘅事，過啲簡單嘅生活。但係有啲嘢整定嘅，如果我96年冇返香港，或者個結局唔會一樣。老公啊，我哋咩方法都試過晒，可能係個天唔俾我哋有下一代。咁我可以領養㗎，冇所謂㗎。本來我以為自己可以放低，但係見到鄧宏發呢個人渣，壞事做盡，偏偏過得咁風光。仲要俾全世界讚佢係大慈善家，我一定唔可以放過佢。
鄧雲發知道自己做得陰質嘢多，驚有報應，佢想用眾生機嚟趨吉避凶。鄧生，你嚟咗啦！你需要嘅嘢準備好晒㗎啦，係咪依家即刻做祭祀啊？鄧生，你要嘅衣包喺度啦。我估唔到想殺鄧宏發嘅人唔淨止我，仲有葉成，但係佢落唔到手，我亦都唔可以錯失呢個機會。麥志雄佢同我講過，佢住喺青山嘅時候識咗個院友，佢係景順大廈嘅業主，佢俾馬福榮同嚴華打到佢痴痴呆呆，就係因為佢唔肯賣樓。原來馬福榮同嚴華係同黨，呢班人渣害嘅人點止喺火災遇難嘅人咁少啊！後嚟麥志雄利用出去拜祭阿媽嘅機會，偷走出去繼續幫我報仇。跟住你就用返25年前嘅手法，用麻醉針整暈馬福榮，將現場佈置成手機漏電嘅意外。你再喺驗屍報告嗰度造假，推前馬福榮嘅死亡時間，為麥志雄製造不在場證據，誤導我哋嘅調查方向。我查咗馬福榮案發當晚咧6點至8點，曾經同我朋友打邊爐。我想問，咁係咪即係代表麥志雄嘅不在場證明唔成立？照咁樣推斷咧，加埋佢個驗屍報告嘅證明咧，佢嘅死亡時間就唔係先前所講嘅7點半至9點半，係12點鐘之後。嗰陣你冇完全懷疑我就 keep 住叫麥志雄同你聯絡，喺你身上面攞料。最後俾我揾到一個關鍵嘅人，就係石達志。佢頸側位置有針孔，所以我唔排除係有人攞針管喺佢頸度注射咗麻醉藥。針孔又係麥志雄。地下錢莊單嘢你吹咗，咁死嘅可能係你。我想換件衫先。你老細要滅你口，你仲幫佢隱瞞，話俾我知佢係邊個？點解你要逼麥志雄自殺？我冇逼佢，係佢甘願還翻條命俾我。我條命係老師嘅。你要我做咩我都會做。如果你覺得我條命係有用嘅話，你都可以攞去。只要麥志雄見到支筆，就會明白我嘅意思。志雄嘅犧牲係冇白費，佢一死，你哋單 case 就 close file。桑達士班人即刻放低咗戒心，等我有機會落手。
我查到桑達士老婆幅畫會喺畫展度展出，但係我唔肯定桑達士會唔會返香港，所以我就由莊曉華入手，綁架佢，逼佢引桑達士返香港。我要一把火燒死呢班人渣，我要佢哋親身感受一下當年警訊大火死者嘅痛苦。你係咪諗住殺晒班人就達到值？唯一嘅目的只有報仇，正唔正義，留待呢個世人點樣判斷我。你連無辜嘅人都燒死埋，咁代表正義咩？你同你口中嘅人渣有咩分別？個分別就係、無辜嘅人死，我都唔想嘅。不過有時要達到目的，係會有啲犧牲。咁即係代表你可以不斷咁殺人啦？你連海情都利用，你有冇當過佢係你個女人？我同你講，海情出世嘅時候，我答應我自己，我不斷咁破案，就係唔想個女喺個烏煙瘴氣嘅世界度長大。咁我咪同你一樣，都係想呢個世界變得更美好。